係咪喺後台練緊個拋圈圈啊？啱啱有冇練啊？有試嘅。OK，好歡迎姜濤，我同你傾下偈先。頭先即係之前咧，大家頭先講啲咩啊？咩啊？佢講啲咩啊？頭先佢講嗰啲咩？係我去咗廁所冇聽唔到。冇，我驚我驚講嘅嘢俾我重複。冇講你壞話，冇事。唔係啊，同你傾下偈先啊！即係之前咧睇完嗰個團綜咧，有單嘢發覺你有個新技能喎，即係你除咗平時表演之外咧，原來你扮人扮嘢係有啲天分喎，即係你嗰個形體大師同埋嗰個對於別人嘅模仿嘅程度係好強。我想問有冇咩秘訣嘅咧？係天生得嚟定係平時已經有練習咧？冇嘅，即係相處咗7年都好難了解佢哋嘅，即係佢哋嘅特性啊或者咩係有啲我諗身邊你對自己最熟悉嘅一啲朋友啊，都好易模仿到你哋，唔係好難。OK， 哇，唔係好難。喂，咁聽咩啊？想聽幾個？就今日同場嗰3位兄弟，可唔可以扮下先？可唔可以啊？喂，俾啲鼓勵先啦！咩扮嗰啲啊？係啊。阿 J 最要扮嘅。係點樣咧？佢平時好即係佢好尷尬，冇諗到呢個咁尷尬。雖然我知要做呢一 part。阿 J 嘛後邊。你演繹緊佢啊？阿 J 係即係佢平時會好嗲嘅。即係佢好中意即係佢除咗之後嗰啲哎呀咁樣，即係會好中意呢啲唔搞啦嗰啲。即係譬如我佢有一個通喺度嘅。係，即係譬如我整你我打死你啊！又真係喎，打死你！我轉得好聽啲，跟住就開始喺度短嗌啦。就咁樣。咁 Eden 咧 ，Eden 係點嘅咧？點樣最為人熟悉嘅？即係你覺得私底下就真係佢好似佢所講，佢又唔係話真係好嘈嘅。即係佢都會係點辦 Eden？即係 Eden 係嗰啲冇所謂啊。OK 啊，OK 啊，我覺得 OK 啊，跟住但係佢如果遇到一啲可能佢覺得好想講嘅嘢就我覺得真係唔係咁樣咯，即係會認真討論，佢會好認真，即係係咪？但係佢一出到佢就喂點啊，喂咁樣，即係佢好中意，佢真係好清楚，係真係台上佢可以好專業嘅，係即係呢方面要向佢學習，因為我覺得係好有時真係做 artist 可能。有時有啲情緒啊，會好易擺喺塊面度。我覺得 Eden 呢一方面真係佢好專業嘅。阿 J 就佢唔開心就要咁，即係少女咁樣咯。係啦。咁阿 Stanley 咧 ，Stanley 係點樣嘅咧 ？Stanley 就如果後邊有塊鏡，佢就會。喂，向住前面係塊鏡，前面係塊鏡，做個樣啫，做個樣。係咁樣，即係佢會 check， 喺度摸咯，腹肌 check， 好中意摸自己嘅。特別係條坑。係有時嗰一排演唱會嘅時候，即係你見到佢就喺度得唔得？然之後俾你睇，會唔會俾人睇啊？會唔會俾兄弟？佢唔會特登俾人睇，係。但係生活中我諗佢上邊會喺側邊 show 咯。係啦，但係你摸佢話唔好啦咁樣，跟住但係又喺度摸。OK， 係咪好傳神先？係咪認為係扮得好嘅？俾個掌聲。喺呢啲狀態下，我扮有啲尷尬。係嘛 ？OK， 唔緊要。但係都喺言談之中知道你係都好了解對方啦，好熟悉佢哋啦。咁咧，除咗幾位兄弟之外，其實今日見面制都係要同 Mirror 嘅對話多啲啦。咁其實咧都知喎，嗱，之前咧你哋出咗首。On a sunny day 啦，咁啊再舊年又紅得太過分啦，係咪其實係一個 pattern，每年都有首歌想送俾大家㗎，即係送俾 fans，為佢哋做一首歌。我又唔會話特登即係每年啦，我又唔敢保證，因為我覺得我嘅歌都係隨住嗰一排嘅心情，或者話我有啲咩特別想表達嘅嘢想講。咁我覺得我又唔可以話每一年都有類似嘅歌，但係我覺得即係可能有時1-2首已經足夠。就我相信，唔單止係我一個，我覺得即係我哋12個 Mirror 成都係有好，就算唔係話嗰個 fans 指定係向 fans，我覺得我哋好多嘅心意都係擺喺我哋自己嘅作品度，俾自己嘅 fans 睇。OK， 冇問題。好啦，最後我又真係最珍貴嘅呢一刻就係見面制，可以同大家面對面嘅交流。
最想同佢哋講嘅説話係乜嘢？其實我冇乜諗嘅，我覺得因為係咯，即係我諗頭先佢哋要講嘅應該都講晒啦，即係我哋好感謝。咁都得？唔係，我覺得即係嚟緊要唱呢一首歌當初亦都係送俾自己嘅支持者啦，係啦，咁我都覺得在座嘅每一位你哋都好支持自己中意嘅人啦，我覺得呢一個都係真係我覺得無論台下嘅觀眾們，你哋支持邊一位歌手，我諗都只要大家多啲聽香港嘅音樂，多啲推介俾身邊嘅人知道我哋香港呢個樂壇，無論係電影音樂或者任何幕前嘅一啲工作，其實都有助於我哋呢一個行業嘅。所以我覺得希望大家都可以多多支持啦，係啦。咁你哋咁樣做，其實只要講一兩句已經可以到我哋呢一個產業咧，好得太過分。Yes，let's go！ 送俾大家好得太過分，我諗咗好耐呢一句聽。哎呀，有時唱俾我知。我面對這份愛，不止抱歉萬次，唯獨你怎麼都不介意，閒話任人講，幾多詆毀咒罵，仍舊堅持，在我害怕之時，說我可以。你面對我受挫，比起我更在意，然後你禁不住糾結望向天，盼望放晴。當然你沒可能逆轉天意，但你不自量仍然去試，令我忍着淚從頭開始。誰可得太過分？誰死心塌地做我護蔭？淡淡然微笑着，若要可得比我狠。誰不准我慰問，只准我放心，蠢到為我分憂解困。即使我明明有錯，一雙腳如何奮進，還在爭。誰天黑會抱憾，天光太敏感，總渴望有多些指引。迷途後望向自己足印，學好怎過人生，和怎麼去愛人。才不管我在哪裏被困，但願牢牢抱着，讓你知，統統不要緊。填補所有責任，修補我決心，不再讓我天空灰暗。想反過來嘗試愛，感激你仍然與我無限近。Thank you， 多謝大家嘅支持自己愛嘅人。Thank you。係咪要聽定係生我上嚟？好啊，喂，快啲啊，快啲，我一個好尷尬，快啲。OK， 好，再一次唔該晒姜濤。同時再次邀請 Eden、Joe 同埋 Stanley 上嚟。因為我哋立即進行同 Mirror 嘅。